減壓嘅輔助器啦，我哋都有好多嘅，有啫喱墊啦，有嗰啲三角枕啦，或者係一個香蕉嗰啲，同埋呢個都係床上嘅減壓墊。咁呢個就我哋可能佢瞓喺度，我哋晾住個小腿咯，等佢小腿個位唔好咁容易受壓。咁呢個咧就係放喺嘅床嘅中間，可能尾龍骨嗰個位置咧，佢接近到瞓咗落去都唔會覺得特別高咗嘅，咁佢就瞓落都會舒服啲。咁可能有時佢長期臥床啦，亦都驚佢側邊呢啲位咧有壓瘡啦，咁就可以呢個當呢個係一個人，我哋可以咁樣側邊攝住佢，等佢呢個位透氣啲，唔好成日有壓瘡喺個尾龍骨個位咯。呢個香蕉其實咧都可以做到係，譬如我呢個瞓咗喺度，我呢個都可以咁樣攝住。咁樣打側護住佢，等佢冇咁容易有壓瘡嗰啲成分咯，或者係我哋做一個幫佢打側轉身嘅輔助器具。有時可能我哋得一個人照顧佢，又未必又要幫佢抹身，就固定唔到佢啦。有時佢係啦，咁我哋呢度啦，固定咗個床欄呢個位置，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咁樣扶佢過嚟，跟住咧就固定翻佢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好輕盈幫佢抹身咯，即係一個人都做到咯。